紹俾你睇一個我哋為咗長者幫手而製造嘅一個長者輔助器。佢就係我哋製造嘅一個機械手。我哋而家就要同學咁，長者其實咧有乜嘢困難咧？長者去用廁所嗰陣時，可能會唔記得閂水喉嘅，跟住就會嘥咗好多錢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黃婆婆嘅困難啦。去廁所，開水，跟住唔記得閂咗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就製造咗呢一個長者輔助器機械手，去幫黃婆婆閂水龍頭。佢就今日嚟幫我哋，今日就嚟買咗我哋呢一個長者輔助器嚟幫佢閂水龍頭嘅。莊同學，請你示範一下。透過 MacBook 嘅編程，我哋運用咗呢個 camera 同埋呢一個機器手，同埋呢個中斷器嚟學習呢個開關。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嘅創作。